係福利妹，今日教大家點樣喺 Mac 電腦度下載影片同文件，然後喺 Windows 機電腦開啟。假設你喺 Mac 電腦下載嘅嘢喺 Windows 開唔到，呢個方法可以幫到你，我會示範點做，等大家參考。我哋而家開始啦，把 USB 插進嗰個 Mac 電腦，跟住而家呢，我哋要打開磁碟工具程式，喺呢度啟動台，揾到磁碟工具程式。磁碟工具程式，我揾下先。磁碟工具程式，如果大家揾唔到咧，可以用呢個搜尋嚟揾。磁碟工具程式，終於揾到你啦。跟住撳落去，跟住點選我個 USB 硬盤，我嗱就點呢個 USB 硬盤，跟住再點擊上方清除。跟住格式喺下邊就選呢個 EXFAT， 跟住再撳清除。好啦，而家完成咗啦。好，我哋而家試下去百度網盤嗰度下載某啲文件，跟住呢就去 Windows 機開，睇下究竟開唔開到啦。好啦。而家我哋 set 個下載先，下載嘢好，呢個設定喺嗱睇到瀏覽係呢個 set 啲，或者你哋再瀏覽多次係啦，喺呢個硬盤啦，我哋已經格式化咗呢個硬盤，打開求其下載啲文件啦。好，就試下打開呢個文件先。呢個好多公仔下載嗱，下載到 set。有個 USB 度，再撳下載。好啦，一陣呢，我哋喺 Windows 機度呢，等樣睇佢究竟呢開唔開到呢個 file 啦。好啦，而家去到我個 Windows 電腦度啦，睇下呢喺 Mac 機下載嗰個圖片呢開唔開到啦。去翻呢度啦，跟住屋仔，跟住翻 send 碟。跟住大家睇下，好啦，而家咧，終於喺 Mac 機下載嘅圖片咧，終於喺 Windows 機睇到啦，格式都冇錯誤，相信咧圖片同埋視頻咧都一樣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我之前都試過嘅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支持我福利妹，希望大家訂閱同埋點讚我啦。好啦，而家係咁先啦，拜拜。